2025年12月23號夜晚煮，好耐冇煮啊！上年啲臘腸都未用晒，工錢會買臘腸菜剪碎晒，仲埋蛋就得啦。廚餘抌晒落電飯煲，菜都係，跟住加埋鹽黑椒。哇！咁啞色嘅啲菜唔知點解，加蛋撈。OK 啊，搞掂。睇下夠唔夠味，唔夠啊加鮮濃。淡淡地啊，都啱嘅。落咗鹽同埋嗰啲胡椒粒都唔係好夠味。